hello 啊？ Hello 你唔 hello 嘅？Hi。sorry 啊，嚟多次。Hi。好，拜。咦？ Hi。喂，你坐低放條裙仔落嚟。前啲睇到啲魚喎，弟弟咧？呢度你望住呢邊1、2、3 hello。BB。呢度 hi hi。你把線咧？ Hi 細佬。把線俾我睇下。你睇下嗰度。 Hi 揈下把線啦，先撥下。唔睬行人啦。係咁。哦，有冇？我哋咪係。係啊，坐上嚟啦。一人一張，一人一張坐低。定係 share 一張啊？係 T 級喎，咁都俾你睇到。弟弟，there's a small T 級 here。有張細嘅喎，好得意喎。隻腳要合埋嘅。係啊，女仔要係啊。You want to see on the flower？ 咁樣 sit 嘅咩？啊？咁樣 sit 嘅咩？係啊，有啲重做。我仲有個貼紙，左手右手。哇，好靚仔喎！我叫阿姐姐，叫姐姐先，叫姐姐先。多謝姐姐啦 ，thank you。我哋入去影 thank you 嘅咩？哇，好靚仔喎！好靚啊個笑容，1、2、3。好，唔該。多謝多謝。hello 啊！呢個 hello 啊！多謝 hello。一齊 hello 一齊坐喺度。hello 咁樣，1、2、3 hello hello 啦。好好 thank you。好。Say hello。Hello。好，唔該晒。你哋今日講咩古仔啊？去邊度啊？旅行。你真係想講去邊度旅行啊？長隆。你講多次啊！你話我今日講長隆。我今日講長隆嘅。係。好，唔該晒。拜。好 ，OK， 跟住再望住嗰邊 ，say hello 啦。你今日講咩古仔啊？講咩故仔啊？咩嚟㗎？你今日講嗰個？我哋玩個愛家咯。咩話？你今日講咩話？去街啊，行街。你今日講去街啊？係啊。係啊。好咯，say hello 咯，不如 hi hi。好殘㗎。Hello， 個 photo 嘛。朋友 hi， 你好嘛？因為我哋而家全 hi， 好 thank you， 唔該。哇，好熱。喺度。咩度啊？喺度啊！得唔得意啊？你睇下。哎呀，有個寶寶啦！你摸呢嚿嘢都次次都係咁嘅，你真係。大家好，你哋好 ，Hello， 各位小朋友你哋好，各位家長你哋好，各位嘉賓你哋好，Hello， 食咗飯未啊？你哋食咗，飽唔飽啊？準備好未啊？準備好未？大聲啲，聽唔到。哇，好犀利喎！準備好啦，係嘛？好，咁我哋嚟㗎咯喎。好啦，咁喺度咧，亦都介紹下自己先。我叫 Brian， 你哋好。喺度咧，正式歡迎晒大家嚟到咧，各位嘉賓、各位咧家庭啦，咁啊各位傳媒朋友嚟到咧晉身呢個我哋I愛親子講故事比賽嘅入圍啊！呢個總決賽呢度嘅，咁就亦都歡迎晒所有嘅家庭啦。嗱，
嗱，今次咧嚟到 Mega Box 呢度咧，一直由咧芝曼尼主辦嘅 I 愛親子講故事比賽。相信咧各位家庭、各位小朋友嚟到呢度，應該都準備就緒。見到佢哋咧頭先亦都訓練咗好耐㗎啦喎，係咪啊？咦，好緊張㗎，一陣間就出嚟啦嗬。嗱，其實咧講少少嘅背景先。嗱，芝曼尼咧一直推動啦本土嘅創意文化啦。喺今個夏天咧推出咗 iCushion 嘅呢個全愛企劃，亦都支持本地創作，而且咧宣揚愛嘅信息㗎。咁啊，呢個全愛企劃嘅第一浪咧，就同本地嘅創作品牌啦 Husky 乘3合作，推出咗一系列嘅可以砌出咧充滿正能量信息嘅英文字母 iCushion 喎。你知邊係邊啲啊？有冇見過啊？好靚嗰啲咧，有唔同嘅字母啊，有唔同嘅字句喺嗰度，嗰啲可以俾你拎翻屋企咧。譬如砌出 I love you 咁樣嗰啲咧，嗰啲 cushion 啊，好靚，都好舒服啊。嗱，第二浪咧，亦都係夥拍咧本地插畫品牌 Hosen Art 同埋咧著名插畫家芝麻糕同埋梁米米芝推出咗咧以愛家即係 I 家為主題嘅插畫 iCushion 咧，宣揚咧家人互愛之道嘅。嗱，今次咧亦都好高興啦，我哋去到壓軸咯喎。iCushion 咧全愛企劃嘅壓軸篇，亦即係咧 I 家親子講故事比賽呢度啦，嚟到現場，大家準備一陣間就會出嚟講故事噶咯噃，進一步咧用藝術咧去關懷咧社會上面有需要嘅朋友啦，亦都今次咧就好似今次嘅受惠機構咁樣啦，宣美語言及聽覺訓練中心嘅。今日咧其實我哋有幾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當然係呢邊呢位朋友啦。佢哋一陣咧就會逐個家庭出嚟講下古仔咁樣同俾我哋聽啦，親身演繹下佢哋嘅故事啦。同埋咧另一個程序咧就係我哋有位特別嘉賓阿欣欣咧就會出到嚟，一路講故事。咁我哋其中一位嘅嘉賓咧芝麻糕咧就會一路喺後邊咧，大家都會睇到佢咧畫啲畫出嚟嘅，將佢嘅故事咧畫出嚟嘅喎，非常之吸引啦。仲有啦，我哋會請幾位朋友出嚟啦，同我哋傾傾偈嘅一啲之前受過訓練嘅一啲學員啦。一啲過來人啦，又或者一啲家長出嚟咧，同我哋分享下佢嘅個中感受啦。好啦，咁喺我哋比賽開始之前咧，我哋有請芝曼尼執行董事唐慕貞小姐同我哋分享下今次活動嘅精神先。有請唐小姐。多謝晒咁多位嚟到啊！今日都好熱鬧啊！咁其實咧我都長話短説，其實我就簡單幾句啦。咁其實芝曼尼咧，其實一直以家為本嘅信念咧。咁舊年咧，我哋就揾咗20位小朋友咧，做咗一個訓練，係關於咧就係話點樣有一個創意同埋創造力嘅喎。咁但係今年咧，我哋咧就希望提倡咧同樣地啦，以家為本，咁溝通咧喺家庭裏頭咧好重要㗎，係咪啊？咁我哋希望咧，藉住呢個叫做 iCushion博愛企劃裏頭咧，就透過呢個平台咧，將大家嘅心意啦，或者小朋友嘅諗法啦，就用iCushion同埋講古仔嘅形式咧，就講俾大家知道嘅。咁其實我諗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小朋友成長呢度咁多位家長，我諗都明白到表達係咪好緊要啊？咁我哋見到咧就係話，今次我哋合作嘅伙伴啦，宣美語言。同埋呢個叫聽覺宣美語言及聽覺訓練中心舉辦呢一個親子 iCushion 講故事比賽咧，希望透過呢個活動咧，俾多啲人認識呢個機構之餘咧，亦都希望真係鼓勵到小朋友咧，借佢哋今次嘅表達，話俾大家知其實溝通對於家庭裏頭咧幾咁重要嘅。咁我呢度就唔講太多啦，咁亦都希望即係今日個活動啦帶到唔同信息之餘，亦都好開心嘅。OK，thank you。唔該晒，唔該晒嘅。好啦，我相信咧就大家都好想對親人表達佢嘅心聲㗎，但係咧其實好想，但係未必人人就做得到。今日咧嘅所有家庭咧就將佢自己想講嘅嘢咧付諸實行啦，講一啲咧話俾我哋聽，佢同屋企人咧有幾開心，即係有幾甜嘅感覺啦。嗱，喺我哋比賽開始之前，不如要介紹下評判先。咁大家家庭咧一陣比賽嘅時候就要望住啲評判咯喎。咁我哋睇下啲評判喺邊度先好唔好啊？好啦，咁就首先咧，我哋評判之一咧，芝曼尼嘅執行董事唐慕貞小姐阿 Jane 頭先出過嚟見過佢啦。評判之一係佢，大家望住佢咯喎，一陣間。好啦，跟住咧亦都有插畫品牌 Hosen Art 嘅代表阿 Ken。好，我埋一齊喎，佢哋即係一陣咁樣講嘅喎，可能要。跟住咧仲有插畫家芝麻糕。Hello。
跟住當然唔少得啦，宣美語言及聽覺訓練中心嘅韓流商文主任。嗱，4位評判咧就坐晒喺嗰度，大家認得佢哋㗎啦，係咪啊？一陣間咧就要表演下咯喎，使出渾身解數。咁啊，講下我哋嘅評審準則先，有3個啊，分別咧就由呢個相片 I 加即係愛家嘅內容啦做評審啦，亦都由呢個故事嘅演繹技巧噃，所以大家好緊要啊，同埋咧家庭成員嘅合作性呢3方面，大家記住咯噃。咁就我哋會選出最佳故事大獎、最佳演繹大獎同埋咧最具合作性大獎嘅。咁就我哋之前咧，你啲家庭啦，就已經將啲相片俾晒我哋㗎啦，同埋咧有啲好細緻簡單嘅描述啦。今日可以親身講解下，大家準備好未？第一隊喺邊度啊？第一隊準備好未？得未啊？頭先你嗌最大聲嘅喎，一陣出嚟都要大聲啲喎，好嘛？好，等我介紹下你哋先。嗱，佢哋咧係今年5歲嘅潘子明小朋友同佢媽咪潘太嘅。好，準備咯喎！Hello，喂 ，Hello，有聲。呢一張相咧就係我哋4月咧去一個北京咧相嚟嘅，係同佢潘子明嘅幼稚園嚟嘅。喺個旅程當中咧，其實係每一架車咧都係教